大家好，又係我 Pro 76嘅小室啦。今日同大家開箱實試嘅真無線耳機咧，就係台灣品牌X-Round 嘅一個 Voca。咁呢個 X-Round 咧，其實喺好多年前咧，小室都有開過箱咧，就試過佢哋嘅耳機嘅。咁今次咧就見到佢哋推出咗呢一個全新嘅旗艦式嘅真無線耳機 Voca 咧，就好想咧一試佢哋嘅效果。究竟過咗咁多年咧，佢哋有啲咩提升？冇講咁多，即刻同大家開箱實試下先。好啦，未同大家咧開箱實試之前啦，咁提下大家啦，亦都係啦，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 ，like 我哋呢條片啦 ，comment 留言啦，令到我哋咧個 channel 啊呢啲耳機嘅評測咧都可以更加多人了解到。好啦，嗱呢一隻嘅 X-Round 嘅 Voca 就喺我手上啦。今次咧我見到佢哋咧用嘅配色咧就係用上呢個黑色同埋金色。通常咧喺國際間咧一啲產品咧一啲好旗艦嘅產品都係會用呢一種嘅配色㗎啦。Voca 啦，跟住就 True Wireless 嘅 Earbud 啦。見到咧就有呢一個 Hi-Res Wireless 嘅 logo 啊，可以支援呢一個高清解像度嘅一個耳機啊。另外高清解像當然有藍牙制式啦，藍牙制式就係用上呢個 LDAC 嘅。後邊咧就會有好多不同嘅功能嘅，另外咧就側跟啦，側跟呢度咧就有幾個重點少少嘅，就係 Bluetooth 5.3嘅技術啦，去到呢一個都算係最新嘅啦而家。另外咧就係有個 Adaptive 嘅 ANC，即係一個適應式嘅，就唔會獨沽一味一種嘅 ANC 方式，就會根據你不同嘅狀態而去俾不同嘅 ANC 嘅一個降噪表現你嘅。另外就 IP55 嘅防塵防水嘅設計啊，而家有好多咧都係 IPX5 啊、IPX6啊咁樣，咁變咗咧要有防塵同埋防水咧都比較少嘅，咁所以咧 X-Round 嘅耳機咧不嬲都係即係做啲嘢咧做到好足啊，咁所以咧都係幾難得嘅。另外有個叫 Voice 嘅一個 Chamber， 應該咧都係一個通話嘅技術上面咧就係做一個嘅加成同埋提升啦。好，不如同大家實際開個耳機嚟睇下啦。好啦，一開出嚟咧就見到一個好樸實無華嘅一個設計啊 ，X-Round。噔噔噔噔，耳機咧就係喺呢個下方啦，一個嘅充電盒。另外咧就會有一個嘅 slogan 擺咗喺度嘅，跟住咧就會有個 QR code 啦。QR code 入邊咧其實都係 recommend 大家咧一入手呢一隻耳機咧，率先就裝翻個 app 咧去控制佢先，因為咧有好多功能咧其實都喺個 app 入邊噶嘛。嗱，隻耳機咧呢一個背面，呢一個咧就係正面嚟嘅。另外咧就機頂上面咧就會見到有個 X-Round 嘅 logo 啦。充電嘅位置咧就會喺機底，一個 Type C 嘅一個充電位啦。開咗佢咧就會見到咧兩隻耳機咧就插咗喺個耳機嘅充電盒度啦。Left right 咁樣嘅，攞出嚟望一望啦。好啦，耳機咧就開咗出嚟啦。見到隻耳機咧，其實就係一個黑色同埋金色嘅鍍金邊嘅設計嚟嘅。見到佢嗰個耳機咧，嗰個腔體其實都比較上大隻嘅喎，咁所以咧應該係入邊咧嗰個單元可能會比較大啲啦，同埋咧入邊都多呢個機件嘅，都非常之靚仔，而且咧嗰個揸手咧都係非常之實在嘅。嗱，而家咧放咗入去耳仔咧嗰個位置咧，基本上咧都係非常之貼嘅耳窩。隔音嘅能力咧叫做可以接受啦，未至於一塞咗落去就聽唔到人講嘢嘅。而家咧聽落去嘅感覺咧都係覺得幾得意嘅喎。但係依家咧係未有開任何嘅 noise cancelling 啊，戴落去嘅感覺都舒服嘅，亦都唔會有硬耳嘅情況啊。所以咧佢咁大粒咧，其實都已經突咗出嚟㗎啦。一個盒入邊咧，其實就仲有一個內籠嘅，開出嚟睇下先。入邊咧仲有兩袋嘅耳膠嘅，一個咧就係 Comfort Tips， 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 Boom Tips 嘅。兩個有啲咩唔同咧？開嚟大家睇睇啦。開咗出嚟啦，兩袋唔同嘅耳膠咧就擺咗出嚟啦。Comfort Tips 入邊咧其實就有4種嘅 size 嘅，細同埋中同埋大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係 Boom Tips 咧就係有一個細一個大，連埋耳機入邊嗰個咧就應該係3款啦。即係話咧，呢兩個耳機嘅耳膠咧，其實都會有啲唔同嘅功能嘅。另外咧，就仲有一條嘅 USB-A 去 USB-C 嘅一個充電線啦。外觀啊，同埋呢個盒咧，就同大家睇咗啦。不如而家咧，同大家咧先講解下呢一個嘅技術規格，跟住咧就裝個 app 同大家咧實試嘅連線一下，睇下咧有啲咩設定可以搞下先。X-Round Voca 呢個旗艦降噪耳機咧，就係一個藍牙規格 5.3 Class 1嘅耳機嚟嘅。支援嘅藍牙編碼咧就係有 SPC、AAC、LDAC 嘅 LC3 Ready 添嘅噃。
音效控制方面咧就有呢一個 Adaptive 嘅主動式降噪啦，同埋呢個多場景嘅通透模式㗎。單元方面就係9mm 嘅鍍金單體嘅動圈單元嘅，響應頻率咧就係由20Hz 至到40kHz 嘅噃。咁呢隻耳機嘅收音咪嘅規格咧就有6個嘅 MEMS 嘅抗風噪指向咪高峰嘅設計啦。咁另外咧仲會有一個 Voice Chamber 嘅專利技術啦，可以咧增強呢一個通話時嘅降噪技術啊，咁啊令到通話更加清晰㗎。電池嘅續航力咧就係9個鐘頭，連埋充電盒咧就可以玩到27個鐘嘅。防塵防水等級 IP55 嘅。官方定價咧就係1198蚊，原廠行貨咧仲有1年半嘅保養嘅噃。好啦，咁啊規格就同大家分享完啦。咁而家係時候同大家咧實試一下隻耳機。先咧去咗呢一個藍牙嘅位置方面先，咁咧就連線呢一個嘅 X1 Voca。咁啊好快地咧就將呢一隻耳機咧已經連接咗我嘅Samsung S22 Ultra 啦。咁入到去之後咧就會見到有通話啦、音訊啦。咁跟住即係 LDAC 嗰個控制咧，亦都已經係 set 咗㗎啦。咁樣入佢 app 咧就已經見到呢一隻嘅 Voca 咧就擺咗喺嗰個裝置列表上邊啊。咁啊撳一撳連線先。咁啊而家咧就喺翻個 app 入邊啦。咁啊見到咧就佢已經係用緊呢個 LDAC 嘅連線啦。咁跟住之後下邊就有個流行樂嘅呢個咧就係 EQ 嚟㗎啦，咁 EQ 入邊咧其實就有好多選擇嘅，咁啊有預設啦，有一個叫做 Taylor ID 2.0嘅聽感系統推薦啦咁樣，跟住就人聲加強、低音加強、柔和咁樣樣啊，仲有2個個人化。咁咧我而家先用呢個預設先啦，乜都唔搞住，同埋 off 咗呢一個嘅個人化嘅測量先。咁跟住咧再下邊咧就有個 X1 Lite 嘅一個實景音效喎。咁啊而家咧呢一刻咧我就篤佢咧就冇乜效果嘅，出唔到嘢嘅。咁唔好理佢住啦，不如。另外就通話品質測試小工具 testing 1 2 3 1 2 3，而家應該係試緊咧我呢一個耳機收音嗰個效果嘅。咁 play 翻先，哇！即時會聽翻我頭先 testing 1 2 3入邊嘅內容，而且咧聽到個感覺好清晰嘅。咁跟住下邊就有個叫煲機小工具，咁應該係出啲 ping noise 嗰啲啦。咁跟住落嚟咧，入邊咧仲有啲咩咧？kick 咗落去個腳趾仔咧就有個設定嘅，設定咧就呢度有個側音。咁而家呢一刻咧 on off 佢咧就冇反應嘅。呢個咧如果冇估錯嘅話，應該就係傾偈嘅時候咧，佢會收集側邊嘅聲音究竟有幾多咧，就喺呢度 set 㗎啦。咁呢個咧就仲可以較大細添，都非常之多變啊！跟住再落去就梗係一個 LDAC 嘅開關啦。咁有時如果行到 LDAC 嚟講咧，有時都會驚連線得唔好啊。咁啊喺條街度如果好多干擾嘅話咧，咁你可以熄咗佢啦。咁如果你熄咗佢嘅話咧，佢都會行翻你嘅 AAC 嘅。跟住下邊咧就係有呢一個變更手勢控制啦。咁佢就會有一啲嘅點樣同隻耳機咧，你做個操控啊。譬如話點按一下係啲乜嘢啊，點按2下就係大聲啲啊咁樣樣。咁呢度咧都可以咧，大家自己 tailor make 翻你自己想要嘅功能嘅。跟住落去咧，我哋就想試下咧呢一個嘅環境音效控制先。嗱，環境音效控制咧就不外乎2個功能嘅啫。一個功能咧就係 noise cancelling 主動降噪，另外一個咧就係通透模式嘅。咁首先而家咧我就關閉咗，乜都冇嘅。咁我而家篤下通透模式先。咁通透模式開咗之後咧，其實咧就有個度數俾我揀嘅，20度。咁同埋咧，再通透加強模式仲有得揀 on off 嘅。咁啊，再 on off 咗之後咧，佢會自己彈咗去10度啦。但係我已經聽到10度嘅效果咧，同我剛才20度咧係差唔多，而且係再清晰啲嘅，聽到出邊嘅聲音。咁另外最特別一樣嘢咧，佢仲會有3個唔同嘅模式 EQ 俾你揀喎。一個就係均衡啦，一個就係人聲加強啦。嗱，而家人聲加強佢會熄一熄開嘅。人聲加強入邊咧，我連聽自己講嘢都係會清楚咗啊。咁跟住最尾呢個環境清晰，環境清晰咧就空氣聲會多翻少少嘅。咁呢度仲可以較大細。咁呢個咧就我覺得幾方，哇！較到最大嘅時候咧，直頭係好似有個收音咪喺我耳仔度講嘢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要戴住隻耳機同人傾偈啊，直頭係要溝通啊咁樣咧，咁我覺得個通透加強模式咧係幾有用喎。即係而家咁樣，我就一個好清楚我自己講緊乜嘢。人哋我又知道應該人哋聽到我講乜嘢，我又聽清楚人哋講乜嘢嘅一個模式啊。咁啊主動降噪啦，咁啊去到主動降噪咧，話一撳即刻成個世界靜晒，我自己都聽唔到自己講嘢咁滯。咁但係而家呢個主動式降噪仲要係弱啫喎嚇。呢度下邊有得 on off 嗰個主動式降噪 adaptive 嘅。咁如果我熄咗佢咧，我就可以自己喺度校啦。校到最勁咧就20，咁20咧就塞住咗隻耳仔嘅感覺㗎啦。咁如果我校到10咧？
10呢個咧就聽多咗少少自己聲，但係都係一個冇咗環境聲、冇咗空氣聲嘅一個模式嚟嘅。去到0呢個咧其實都差唔多，唔太大分別嘅啫。咁另外佢亦都有4個唔同嘅模式嘅，咁有舒適啦、交通啦、室內啦，同埋呢個抗風噪嘅。咁咧主要咧都係喺唔同嘅模式底下咧就做翻唔同嘅效果啊。咁喺呢一個嘅環境音效控制上邊咧，我覺得呢一個 Voca 咧可以做到咁多種嘢俾你揀咧，即係證明佢自己嘅處理晶片入邊咧，其實嗰個可換性都非常之高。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喺 KKBOX 度咧就揾咗首24bit 48kHz 嘅 Dear Jane， 到底發生過什麼事？嗱，而家呢個係預設嘅音樂模式啊。嗱，我覺得咧佢本身嗰個預設調音咧，喺個人聲上邊咧就明顯地特登係加強咗好多嘅。咁所以我聽到而家主音嗰把聲咧，其實就有一個幾明顯嘅突出嚟之餘咧，仲要有一個空氣聲喺個人聲上邊喎，同埋個低頻都幾誇張嘅喺呢個模式上邊。好啦，咁啊試下聽多一首先。好啊，聽第二首古巨基同埋姜濤嘅《愛回家》先。咁吉他聲咧，佢就係一種肥底嘅吉他聲嚟嘅喎。咁呢個都係一個人聲 highlight 嘅一種聲音調向啊。同埋咧，佢會聽到咧首歌咧係有少少如霧似煙咁嘅感覺嘅，即係佢會啲嘢係人聲升華咗出嚟啦，跟住其他嘅 background 嘅 music 啊就會變咗拉後咗，咁跟住之後咧就會個空間咧就好似好廣闊咁樣樣嘅。咁而家我哋入翻去個 app 嗰度先，咁咧就聽感設定入邊咧就有個叫 Taylor ID 2.0嘅聽感系統推薦啊，跟住之後咧佢就會測量我嘅聽力，咁成個過程就玩3分鐘嘅，咁啊叫我唔好停啦咁樣。哦，咁佢就會左右耳咧就逐隻試，咁試完之後咧佢就會播咗一種聲音，就聽我聽唔聽到嘅，咁我一聽到就答是啦。好啦，咁啊做完咗之後咧，其實佢就會將呢一個嘅聲音數據咧就 apply 咗落去，咁咧就喺嗰個 Taylor ID 2.0嗰度啦。咁啊會見到咧，佢就會已經咧就出咗一個嘅 EQ 出嚟嘅，低頻、中頻、高頻嘅位置咧，佢都會就住我自己頭先做嘅一個測試咧嚟去俾翻一個適合我聽嘅一個聲音嘅質素啊。好啦，咁啊一出嚟咧個吉他聲咧同頭先都已經非常之唔同啦。咁而家吉他個位置就前翻啲啦，咁啊同埋多翻啲 detail 啦，同埋多翻啲細節嘅尾音啊。咁而家咧其實就將嗰個樂器同埋人聲嗰個位置拉翻近少少啦。咁啊感覺呢一個出嚟係比較舒服喎。咁但係佢人聲 highlight 呢一 part 都依然係有少少留喺度嘅。好啦，咁啊試下聽翻到底發生咗什麼事先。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呢隻耳機咧，唔使開好大聲都已經非常之夠聲㗎啦。即係我而家開緊70%，基本上都已經係我平時爆晒機嗰個聲音質素嚟。X1 嘅 Voca 咧個聲音咧就試到嚟呢度啦。咁我自己覺得佢係一個比較有風格嘅一種聲音取向嚟嘅。咁啊用咗呢一個嘅Taylor ID 之後咧，就可以更加貼近你自己嘅聲音口味嘅。咁如果你話我想要平均少少嘅話咧，我都幾 recommend 大家咧做一做呢一個嘅 Taylor ID 個人嘅音質口味嘅呢個調音啊。咁咧出嚟咧可能會比較啱你少少嘅。咁當然啦，我都好極度建議大家咧，即係出去鋪頭試一試嘅。跟住落去佢自己嘅錄音咧，我又想錄俾大家聽喎。咁不如而家咧即刻出街同大家試一試咧，呢一隻嘅 X1 嘅 Voca 究竟喺其他嘅部分上邊會有啲咩感覺俾到我嚟？好啦，而家咧小西咧就去到呢一個大連排道，咁咧就喺路邊啦，咁啊同 Hugo 咧嚟個咧心情對話先。咁而家心情對話嘅手機咧就係用緊 Samsung 嘅 S22 Ultra 嘅，連接咗呢一隻嘅 X1 嘅 Voca 啦。咁啊通話上面點啊 Hugo？ 你覺得我嘅聲音如何啊？冇斷冇窒嘅，同埋都幾響亮添。咁咧就呢個位置底下咧，其實我而家咧就冇用到任何嘅降噪或者係聲音模式嘅。咁不如我而家試下轉下啲模式，睇下你又聽得出嚟嗰個感覺會點好唔好啊？好啊，我睇下有冇分別啦。嗱，而家我就轉咗一個降噪模式嘅。你開咗之後，跟住好似我感覺上你好似同個咪嘅距離會遠咗嘅。咁啊，試下通透模式啦，通透模式。咁通透模式咧，而家咧我就基本上咧就聽晒街上面嘅聲音㗎啦。咁啊，你覺得呢一個模式之下，我個聲音質素表現又如何咧？聽上嚟好似自然啲喎，我都係覺得通透，唔知點解好似即係又冇咁硬耳，跟住
個環境好似自然啲咯。咁另外咧，我就想試多樣嘢啦。咁因為咧佢有一個側音啊嘛，我試下咧而家咧就 on 嘅，咁 on 咗個側音，我試下 off 咗佢先。好。咁而家 off 咗個側音之後咧，就你聽我有冇分別啊？咦，但係我聽我自己冇分別。我都聽唔到有分別喎呢邊。係咯，我聽我自己冇分別喎。試下將個環境模式關閉咗先。你聽我有冇分別啊？唔覺，完全冇變化。我呢邊聽。我聽到有少少變化嘅。而家關閉咗啦，乜都冇開啦，即係嗰啲 NBN 3、Noise Cancelling冇開嘅。係。但我開呢個側音咧，我聽到空氣環境聲係多少少嘅。好啦，咁而家我轉咗呢一個主動模式啦。咁你覺得我呢個通話嘅質素同頭先嗰個冇開或者係環境聲個分別係邊個比較好啲啊？我覺得係開咗之後好似大聲啲，我呢邊聽好似特別行啲啲嘢會。係。哦，即係話會嗰個人聲會比較明顯啲嘅。係冇錯。我覺得你呢邊開咗之後好似好中氣咁咯。咁啊，整體嚟講，你覺得呢一個 X1 嘅 Voca 啦，咁啊，佢有呢一個嘅 Voice Chamber 嘅功能，你會唔會覺得啊，佢嗰個分數算唔算係一個幾唔錯嘅分數咧？我覺得 Around 都有70零分咯。好啦，咁唔該晒 Hugo。唔該晒小七。咁好啦，今日同大家試完呢個通話效果之後咧，就當然要同大家去試埋其他嘅功能啦。好啦，今日同大家咧就試完咗呢一個嘅通話效果啦。咁而家咧呢一刻咧，大家聽緊嘅咧就係由呢一隻嘅 X1 Voca 嘅收音咪收出嚟嘅呢一個錄音效果嚟嘅。咁因為咧我已經咧就轉咗用呢一個 Samsung S22 Ultra 啦，入邊嘅專業發片模式，就指定咗咧用呢一隻嘅 True Wireless 耳機嚟去做收音。咁所以咧而家大家聽緊嘅聲音咧，就純粹係由呢一隻嘅呢一個收音咪啊，呢一隻 True Wireless 耳機嘅收音咪咧嚟做收音嘅。咁究竟個效果係點咧？就大家話翻俾我聽啦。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去試埋其他嘢啊。好啦，剛才咧就喺幾個紅綠燈咧，基本上都係非常之穩定嘅。咁尤其是我而家用緊嘅係行緊 LDAC 模式喎。咁 LDAC 模式可以喺任何紅綠燈下邊冇問題，我都覺得佢係勁嘅。終於咧都出完街翻嚟啦，咁啊呢一隻嘅X1 嘅 Voca 咧就基本上咧就以佢哋嘅品牌嚟講咧係一個旗艦級別嘅一個 True Wireless 耳機啦，咁喺功能啊同埋呢個規格上面咧的確係好強橫嘅，咁尤其是咧喺呢一個嘅 LDAC 嘅 True Wireless 嘅 High Res 無線連線之外咧，仲已經係支援咗呢個 LC3 嘅 Ready 啊，咁因為咧其實 LC3 Ready 咧就係藍牙呢個工會咧制定一個全新嘅一個 format 嚟嘅，基本上呢一隻耳機咧，其實無論係現今嚟講啦，將來嚟講啦嘅耳機咧，或者手機咧，都係可以咧支援到呢一個嘅全部嘅一個可食用制式啊！咁當中咧，其實有好多咧，我覺得都幾明顯地聽得出分別嘅，譬如話汽車聲啊，佢隔咗汽車聲啊，或者將嗰個環境聲加埋汽車聲落去啊，咁佢都係令到我覺得舒服嘅。相對嚟講咧，可換性咧就會比較高少少啦。1198蚊呢一個價錢定位咧，其實喺好多嘅品牌嚟講咧，都只係一個中階或者係入門嘅一個 True Wireless 耳機價錢。咁喺佢上面咧，就已經可以享受得到咧咁多唔同嘅功能。喺我今次嘅評測上面嚟講咧，我就覺得咧都係一隻性價比非常之高嘅耳機嚟嘅，連線穩定度亦都唔錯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咧對於呢個品牌或者係覺得佢哋嘅產品咧係有信心嘅話咧，我覺得咧都值得大家一試嘅。咁今日咧呢一個 review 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